咬牙切齒，剖析政事。黃毓民頻道，現在開始。係各位朋友，今日咧就毓民有些少次就遲咗少少嚟咁啊，大嚿暫時頂住先啊。阿梁錦祥咧就因為有訪問要做，佢又唔得閒咁樣，又話阿刁文牛做住先。今日我哋兩個茄喱啡替工頂住，冇辦法啦，即係 small potato 咁同啦。我就係 small potato，你就梗係唔係啦。我係呢個大嘅 small potato。係啦，大嘅 small potato。係咪有我首先一樣啦，接下電話先啦。阿梁生係咪先？阿梁生係。喂，梁生。喂，梁生。係梁生。毓民到未？毓民到。毓民未到。未到。因為佢喺大學咧就做緊演講緊，咁樣同阿蕭生做緊咁樣，佢係盡快趕緊嚟㗎啦嚇。係啊 ，OK， 咁咧就我想講咧，就琴日李慧榮節目咧，有篇文章亦都係幫緊大公報嗰邊暗幫嘅毓民嘅。佢話咧，曾鈺成咧就鬼鬼祟祟，就即係點解唔光明正大自己認咗自己係共產黨成員？我諗就唔係幫毓民嘅，我諗啲共產黨或者係嗰啲正宗共產黨都睇唔過眼，真係。唔係咧，因為成日都咁講噶啦，我係共產黨點解唔認咧？係咪先？喺社民連咪認咯，係咪先？呢我哋都認啊嘛，係咪先？咁簡單啫喎。同埋仲有嗰一傳媒好似乎都係唔放毓民啊嘛。佢上個晚 Face 我見到佢哋內裏咧，即係好暗中一頁咧寫毓民又話咩同江湖嗰個咩盲亨會面，又話咩喎，都好似太后你知唔知一傳媒係邊個㗎？我知係智英，但係佢似乎即係仲係做埋晒啲鬼鬼祟祟嘅嘢咯。成個一傳媒同埋呢個嘅生果報嘅系統都係追打社民連㗎啦。即係呢個兩樣嘢嘅，一來咧就係佢哋同阿毓民之間有啲個人恩怨啦，呢啲我哋即係不便呢一個嘅詳述啦。但係最重要一點咧，就係呢個嘅阿黎智英同埋蘋果報系咧，係即係完全係一個嘅右派嘅自由市場嘅取向嘅價值嘅。佢好似想做中國嘅烏托邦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哋完全即係對我哋呢啲社會民主主義嘅信徒咧，真係好似要釘我哋上十字架咁滯。唔係你即係睇個最低工資你就知啦嚇。阿蘋果係鬧到幾緊要啦。仲會黑梁振英添啊！週刊有篇。咁啊，梁振英唔抹都黑㗎啦，基本就黑，唔使抹嘅呢啲就。呢個黑材料嚟㗎呢個。係啊，大嚿咁你啱啊！即係嗰個非特誌仲係用埋晒啲咁嘅，即係好似秘密警察方式抹黑毓民。冇啊，所以我停止買一週刊好多年㗎啦。即係我。非就嗰本咁娛樂週刊啊，即係打扮到好似娛樂週刊。你搞啲藝人我都冇咁靚，我冇咁嬲啊！但係點知你走去咁樣秘密咁話有好多時係即係公器私用，即係我覺得特別你一個所謂一個民主嘅信徒，一個追求民主嘅即係信念嘅人咧，真係可以做啲咁低裝嘅嘢咧，即係我覺得完全係違反啲基本民主嘅信念咯。因為你信民主嘅人咧，你係信所謂 fair play 嘅，即係特別呢個外國即係呢個信民主嘅人啦嚇。咁即係你大家都要公道啊，要公正啊，你唔可以即係自己操縱咗嗰個嘅機器，就利用呢個機器嚟打擊一啲手無寸鐵嘅人，都唔淨止係咁，直頭喺度製造輿論。光明正大擺落本一週刊好算數啦，擺落本娛樂週刊做咩啫？我真係唔明。唔係啊，咪擺咗咯。佢仲話肥媽，我曾護士話肥媽好不滿毓民，話唔再俾票佢，投票佢一票喎。唉，咁佢即係佢要講啊，大把嘢可以講噶啦。好，我哋聽下個朋友阿肥。喂，阿肥。喂，大哥。喂，又係我阿肥。喂，大牛哥。你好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我今日睇你喺議會都 OK 喎，睇晒三妹啲片。不嬲都 OK 嘅啦，大狗。今日冇乜，今日啲人話我冇乜火啊，今日。唔係你不嬲都係沉實型噶嘛。沉實穩重嘅大狗。睇下對邊個啫，一見到林瑞麟我就真係扯火啦，扯火啦真係。我想掟蛋㗎啦真係。你哋聽日嗰個時間係點？因為我想掉低啲嘢唔做住，睇下你哋會幾時講啊？聽日。點樣話？聽日你哋會幾時發言㗎？聽日咧就阿長毛就大部分時間用晒啦，我用咗大部分時間啦。我同長毛都剩翻4-5分鐘嘅啫。咁就毓民就應該剩翻啲時間，可能會多少少。咁睇下大家分工啦。我哋未詳細傾啊。你知即係社民連，我哋3個咧，即係各自各忙，好多時咧都要即係夾啱啲時間就夾一夾咁。咁我哋都希望用唔同時間講嘢嘅。係其實咧，你即係做咗咁耐咧喺立法會咧，我想問咧嗰個發言時間咧有冇話規定定點㗎？因為我次見阿毓民講嘢咧，講冇幾耐咧
就俾阿老鼠成咧就話佢喂講得太耐喎，其實佢唔係講好耐嘅啫喎，講幾分鐘。嗱，去立法會發言有幾種嘅，一種咧，譬如上一次阿曾蔭權嚟咧，即係呢一個嘅議員發言咧，一般嚟講係俾你發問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你可能講幾句引言咧，咁你就要問個問題㗎啦，即係唔係辯論嚟嘅。咁一般嚟講都係俾1分鐘啊，即係分零鐘已經頂籠啦，因為你得嗰個零鐘頭時間咧，即係一般要問成呢一個嘅成20幾個議員。咁即係平均每個人咧，可能都係即係計埋特首答咧，可能都係五分鐘一個左右度，唔夠5分鐘一個，可能3至5分鐘一個啦。動議係咪要7分鐘啊？係啦，咁如果你係動議辯論，一般動議嘅辯論咧就有7分鐘。OK， 咁夠鐘就釘，咁你要收聲。但係呢樣嘢係咪個主席主觀？唔係，呢個係立法會議員之間嘅共識。咁內務委員會傾咗，定咗個規矩。呢一類嘅會議咧係咁樣㗎啦。譬如今日呢一個嘅施政報告咧，每人有30分鐘。呢個就特長嘅。所以我哋講3日啦。係啦，咁就可以要講3日啦咁。但因為我見上次阿譚耀宗講其實仲耐，但係都冇喝止定點嘅，即係唔會有個時間 show 俾公眾睇嘅。有個鐘嘅，立法會嗰度有個鐘咧就喐嘅，咁大家就睇到嗰個鐘，即係嗰個時間咧，你發言咗幾耐。咁主席一般都公道嘅，即係嗰個發言嘅先啦。譬如上一次長毛咧，即係阿特首嚟嗰次咧，就佢講咗成5分鐘嘅。咁啊最後都未講到出去啦。我另外想講多樣嘢咧，今日阿毓民咧咪對講呢個同性戀者同埋嗰啲性工作者嘅。我想問呢個議會之前嘅記錄咧，有冇試過係即係有個議員係帶呢啲議題入去講嘅咧？其實講過，一路都有，一路都有講過，我有講過，係咯，即係以前有講過嘅。好啊，咁啊繼續努力啊！多謝晒，崔生，唔係。仲有邊位個朋友咧就啱就即係閃開咗咁啊！毓民我重申一次咧，毓民咧就而家暫時咧仲喺唔知中大定港大啊，係咯，蕭山做緊呢個論壇啊，咁啊，毓民咧，梗係嗰個歡迎程度好犀利㗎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接位另外一個電話，阿爺，喂，阿爺，喂，阿肥嘢係嘛？肥嘢，頭先嗰個阿肥，呢個肥嘢，喂，有咩想問啊？阿毓民就晏啲先嚟，咁而家我刁文牛同阿大國喺埋一齊。兩位好啦。係。咁有啲咩想同我哋講下？其實我就早幾日聽完毓民嘅節目，跟住自己就好嬲嘅。邊個節目？咪毓民嘅節目咯。呢個容和網個頻道，即係星期一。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就有人打嚟抨擊阿林生同埋笑阿林生咯。林生邊個林生啊？成日打到電話上嚟嗰個林生。OK。因為點解咧？咁我自己其實上個禮拜啦，我就去咗加入社民連嘅。各位，咪自己兄弟嚟嘅咯，即係話啫。係啦。OK。跟住咁我去咗個迎新會啦。咁喺會上面，咁我就見到一個男仔，我諗佢10零歲到啦，即係我望埋佢10零歲，好瘦削，好弱不禁風咁嘅。跟住到佢介紹自己嗰陣時，一開聲我就發現，咦，原來呢個就係林生。佢有20歲，我諗佢有20幾歲。即係我覺得佢其實可能真係自己身體唔係咁好，都咁勇敢企出嚟咯。咁點解其他人有咩資格去抨擊佢，有咩資格去笑佢啫？我又冇乜所謂嘅，我哋冇乜所謂嘅。佢自由即係社民連同埋我同毓民都係，我哋都係好尊重同埋好着重咧嗰個思想自由嗰個言論自由嘅。咁呢個總之每個人有機會發表自己嘅意見，我哋唔係好似某啲報紙咁啊，或者某啲電台咁咧就封殺某啲人啊，跟住就扭曲抹黑係嘛？咁呢個大家辯論嘅冇乜所謂嘅。咁樣我哋都冇乜問題啦。有啲我哋之前有其他言論啦。好我哋聽下一位崔生，澳洲嘅朋友，崔生你呢排啲澳洲幣值即係咁跌喎，真係。聽過，如果60美金可以入翻啲，我覺得。你唔好教啊，大佬，你真係咁樣教人真係。我自己入。